2016年7月28日星期四黄昏6:30，我哋嚟到薄扶林啊沙湾径嚟睇日落。Professor 莫教我嘅，哇！一转出嚟啊，已经晕晕地啦，靓到。好，继续行。哇 ，Beavers 系咪嚟咗啊？喂！哇！呢度系仙境嚟嘅，真系好靓。睇呢个长廊，南丫岛，哇！沙湾径啊，呢条真系好靓。竟然我第一次嚟咁靓嘅地方，啊，航拍机啊喺上边啊，哇！喺呢条长堤嗰度漫步啊，真系惬意啊！几惬意，好有文青 feel 啊！可以咁靓嘅，头先有嚿大云遮住。感謝主，南丫島啊，對面就係、是、見到風車噶，呢度薄扶林沙灣徑啊，本身已經好靚，好值得嚟啊！何況仲有睇日落咁靚，嗱，南丫島對住遠方有風車，你睇下係咪好好環境？